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ason，今日嚟同大家玩 Minecraft。上集講到因為死咗，跟住啲裝跌咗喺嗰度都唔見咗，跟住我視頻完咗之後呢，我去揾過，但係冇咗，所以我決定開多個新世界啦，跟住再重新玩過。冇錯，呢個都係用咗0.7嘅版本啦，係啦，0.17。好，而家做咗生存基本要做嘅先，掘木。呢個礦洞好垃圾。玩咗0.17係啦。同大家講翻，而家玩緊0.17呢，之後會唔會玩翻0.16呢？如果有需要我同朋友聯機嘅話，可能會用翻0.16係啦。我哋跳嗰個雪梨帕先啊！繼續嗰度有蘋果。而家做咗稿先。做埋稿，跟住整個符，得啦，就咁。掘啲石先。係啊，同大家講一件好消息。我轉咗手新機，而家我用緊呢部係我嘅新手機啦。呢部而家我用緊係我部新手機，阿媽買㗎。攞得暢順咗好多，比之前嗰個好好多。0.17更新咗中介啦，我都好好奇中介係咩樣，我之前都未試過去，遲啲可能會同大家做一個中介到底係咩樣，介紹中介即係0.17入面呢更新咗嘅嘢，不過你遲啲先講啦呢啲都。今集目標係唔知。揾下礦洞先，有冇礦？係啦，我而家用緊呢個係
我而家用緊呢個係普通嘅毛啦，即係唔係困難毛啊！我唔去呢個啦，呢個新得滯。我唔到困到。都冇困動，咁搞笑。到啦，冇嘢嘅玩嘅。呢度有個困動，而我睇唔到。快啲啦，燒咁慢㗎！哇！仲有棵樹阻住成，頂玩嘅呢個礦洞真係。等陣，我轉一首歌。得啦，返到嚟係繼續。連晚都揾唔到一個礦洞，太失敗，實在太失敗。哇！呢個算唔算峽谷啊？唔算啩。What the fuck！搞咗錯。我同我講咁大個礦洞，連一粒鐵都冇。有啦！What the fuck！跳唔到。原來下 Jason 嘅跑過技術呢，係更多過 What the fuck！所以我退身佢礦洞就係咁解。有心臟病發嘅人呢，千祈唔可以玩 Minecraft 啊！啲怪會無端喺你後面彈出嚟嚇到你飆尿，真係黐線！最得人驚係無端端扣血嗰下。不過打我唔中，好彩 Jason 身手敏捷。Oh my god！
多幾嚿鐵先。啊！哦，好彩。割下鐵先。哇！割嚿鐵都差唔多用咗15分鐘，實在太勁啦！快啲！繼續，唔使理我。快啲！哦，得，等埋佢啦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整件甲好定係點呢？我整件甲做咩喎？整鐵劍，整件甲。我個 skin 冇咗，好搞笑！我而家 Alex。做翻個橙先。好，咁就時間差唔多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